呢啲嘅。冇事，阿叔都玩埋啊！日咧又表呢個機會咧，要做一場嘅化，點化咧？而家嚇嗰啲人唔好犀利啊嚇！咁啊，之後咧1、2、3、5嗰啲啊，嗰啲嚇一欄手，一個綁手，一個捆手，一欄手，一綁手，一捆手，能嘅佢一綁手佢。哇！佢睇得嚟，佢唔記得咯，我記得咯就得啦，係嘛？跟住尾又1、2、3啦，啊！佢都睇咗牛揾法，你唔識啫，咪等於我唔識啊嘛。係咪？好咩嘅喎？立手，唔係我個你立手打我，咁你就立手打我啊！咁我點咧？係咪又咁綁啫？咁綁你嗰啲就咪打到個黐肺，我捆手咯。呢咪捆手啊！你一綁一捆散晒啦啊！係嘛？你有咩法埋一步㗎？我綁咗你，立我又打我嗰時候，我一捆咪散晒咯。誒，呢下嚟啦，你咁樣傻嘅喎，你立咧，我咁樣唔做好嘅立，一綁一捆呢邊一綁。你嗰條有收嚟，我綁嘢冇收嚟，咪我一捆咯，嚇，係嘛？咁咧我就睇到個頭暈眼花嘛，你到你諗到我都玩完咯，係咪？呢係事實㗎嘛，一欄手，一綁手，一捆手，一欄手，一綁一捆手，好密嘅手，好密，密好多啊！係嘛？你攔，我打你，我咧，我都打你，係咪捆啊？咁我咪死火咯！我都打你，你實綁我啊嘛！我呢度打你仲綁唔掂啊，梗要捆啦！打完呢隻綁手，我打呢隻，個綁手唔得嘅話。1、2，你綁啊！你綁咪唔掂咯，捆就掂啦。我呢隻象呢隻手壓咗我呢隻手上，綁唔掂嘅喎。所以咧，頭一次啊嘛，仲有啊，花唔夠錢。咁你頭先，你走，喂，未有錢。